呢條咩嘢係啊？哇！呢條咩嚟㗎？皮啊！要拔掉。嗯，係喎，咁聰明嘅你。我哋開始嚟潮汕嗰時咧，就周圍見到啲白粥。其實我心諗白粥有咩好食咧？哦，原來佢哋呢個係叫打冷。咁打冷咧，又點解會叫打冷咧？其實咧就以前喺香港好多啲潮州人啦，佢哋因為生活喺海邊啊嘛，都慣咗，而且佢哋又中意食呢啲生醃類嘅嘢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哋就擔住個擔籮就上街叫賣，因為好多啲同鄉喺嗰邊啊嘛。咁跟住賣生醃嗰個人咧，佢話打冷啊，打冷啊。呢種咧應該就係佢嘅潮汕話。咁我哋講粵語咧，就好多人聽唔明係咩意思，照樣畫糊㗎嘛，咁就叫打冷啦，即係發咗一個諧音，所以呢個係打冷嘅，有咁嘅一個説法喺度。聽講呢間白粥咧，佢啲生醃咧就都好平，都有大份喎。而家夜晚10點仲可以排到咁多人，佢啲嘢係咪真係咁好食啊？哇！啲價真係好平，都係10零20蚊，抵食啦。呢個幾錢啊？呢個海鮮啊？哦，呢個應該時價。哦，血鵪係28，肥腸28。都抵食啦！怪唔知咁多人排隊啊！嚟到潮州點可以少得白粥咧？其實白粥咧，佢喺潮州咧就係搭生醃，不過我哋喺出邊坐咧就會有啲凍。佢啲生醃咧品種係好多嘅，血鵪啦，跟住啲膏蟹啦，仲有啲對蝦。其實咧我哋今日都食過呢個血鵪，但係咧我就想對比一下有咩唔同。仲有呢度白粥，佢係有得揀嘅，佢可以揀粥水多啲，同埋粥水少啲，米多啲，米少啲都 OK 嘅。即係比較人性化，食白粥其實搭呢個油炸鬼係好正嘅。仲有呢個，本身我哋前幾期咧都有諗過話做呢個魚飯嘅，但係最尾都因為各種原因就冇食到呢個魚飯。點知今日咧就如意常啦，食到呢個魚飯，佢係配呢個豆瓣醬，睇下啲粥底，哇真係有啲凍。佢啲粥咧，啲米佢係沉底嘅，啲粥水係浮面嘅，粥味咧就好濃，而且亦都好結。你睇下佢啲粥係煮咗白色嘅啦已經。其實我哋一般喺屋企自己煮咧就係半透明咁嘅狀態嘅，但係佢呢個係睇落去就好似豆漿咁。
嗯，呢、個血庵咧就冇我哋上一次食嗰個咁鹹，呢、個係比較原汁原味嘅血庵。咁但係佢啲血水咧就去咗邊度咧？我睇落呢啲好似豉油咁，其實應該係嗰個血庵嗰啲血水嚟。佢直接係淋汁。對。哇，其實佢係有少少腥腥地咁，但係咧食啖白粥，全部沖走晒，可以令到你個嘴好乾爽，即刻可以進入食下一樣嘅呢個狀態，你先食得出其他生醃嗰個真實嘅味道。呢個膏蟹嚟嘅呢個。嗱，你睇下，佢已經幫佢切開咗㗎啦。哇！佢真係勁喎，睇落好似水咁，但係你係一食就好似啫喱咁。呢個部位啦，就係嗰個蟹嗰個背脊啦，上面嗰個殼。個味有啲濃。呢個對蝦我見佢哋基本上點親都有呢個。其實佢個大細對蝦咧，佢又唔會好大隻，中規中矩啦。佢唔會好似羅氏蝦咁大隻，但係佢又冇嗰個明蝦咁細隻。哇！直接成個扯出嚟，呢個對蝦都好甜，真係好甜，口感係糯嘅，佢就入邊唔會爽，好糯口，鮮甜糯口。呢個白咗真係 really good 啦，即刻就可以食其他嘢，即係完全唔影響下一樣嘢嗰個味道。所以咧，佢出呢個白粥咧，絕對係一個明智嘅選擇。係真係有佢嘅道理嘅。呢個魚咧係佢哋呢度嘅招牌。哇！你睇幾厚實，成嚿肉，不過有啲手震今日，有啲海水嘅味道。佢啲骨應該好少，而且係啖啖肉，好厚身啲肉。佢可能除咗呢條脊骨之外，其餘嘅都係肉。佢個名叫魚飯。點解佢得嗰一條魚，但係冇飯咧？其實呢個係以前響達豪，即係潮汕地區沿海人，佢哋出海啊嘛，保鮮嘅條件就好差，而且時間又好長，咁佢咧就好多就係用啲海水煮熟呢條魚，跟住再晾乾嘅，即係咁樣佢就可以好好咁樣封存佢個鮮味。你知啊，響海上邊食嘅就係魚噶啦，所以佢哋就係咁樣生存落嚟嘅。肯定會有人問，點解佢哋唔攞嚟曬乾佢，攞嚟做魚乾咧？咁其實咧，響海上邊個環境係好潮濕，而突然間會有啲大暴雨啊，成個星期都落雨，咁你點曬啊？係咪先？所以佢哋咧最終就係用咗呢種方法，就保存咗呢個魚飯啦。呢個咧就剝殼啦。未剝嗰個殼之前咧，佢係叫海瓜子，佢剝咗殼咧就係叫剝殼啦。佢入邊有咩咧？有葱，仲有啲蒜頭啊。係真係有啲韭菜，即係比起你一隻隻咁剝咧，海瓜子你知啦，咁細粒，但係而家一羹落去就係一大啖噶啦，所以呢種滿足感咧，又係另一種嘅享受。我哋叫油炸鬼，油炸鬼香港叫炸兩啊，應該係。佢一定要將嗰啲粥水索晒佢。呢個油炸鬼本身係冇味嘅，白粥本身係冇味嘅，所以佢就淋一少少豉油上去，食落去咧就係一種鹹香嘅味道，即係嗰陣味唔會話好齋。手拍前男朋友，唔係喎，手剁前男朋友呢個係青瓜度度都係咁嘅樣嘅，佢都係以清新為主。其實咧，生醃佢亦都有一種説法啦，叫毒藥。點解叫毒藥咧？有兩層理解。第一層咧就係啲人食咗之後，肉不能食咗一次之後就上癮，咁佢如果唔食就唔舒服。咁另外一層意思咧就係話呢種咧叫痛風餐，叫噴射套餐。
咁點解叫噴射套餐咧？因為有啲人腸胃唔好咧，食咗之後就會一直係咁肚屙，一日可能10幾20次咁啦。咁你記住喎，聽日如果你敲個門口出唔到嚟，我應該係噴完晒，唔使做快呢樣嘢。32 seconds into the flight. 其實呢條魚咧就咁樣食就食唔晒，好似好嘥㗎。魚飯就是要啃着吃嘛。但係我係要咁樣，你要將啲醬，即係要有啲味啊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先啃得落㗎，大佬！你咁淡，你點啃得落啊？食之無味，棄之可惜啊！真係。嗯，牛逼！哇，好厚啊肉！就之前吃飯的手抓魚飯。其實我係中意有骨。魚飯真的是這樣吃的。呢個皮呢度有骨。嗯，佢真係冇骨嘅喎，可以。屌，好撚粗魯咯，我覺得咁食。呢條咩嘢係啊？這樣吃才過癮。對，就唔係呢種，我驚有骨呢頭，即係，哇！呢條咩嚟㗎？即係咁食係有滿足感嘅，咁但係我覺得即係唔係好文明嘅一種食法。魚尾嘅位置咧就係好多骨嘅，我就唔建議咁樣食，食啲魚身就算數。對，那個皮啊，要拔掉。嗯，係喎，咁聰明嘅你。你食專業㗎嘛，人哋。老闆專業指導。老闆專業指導啊，其實你一剝咗啲皮嘅，都挺滑嘅。白雪雪啊，好似細路仔皮膚咁啊。嗯，咁樣食會唔會俾人笑啊？咁樣就似翻啲人類嘅食法啦。我哋埋單就係192蚊，咁其實都幾抵食啦！你睇下2、4、6、7個菜，咁然之後先係190幾，我哋3個人食。如果圍起均價應該係60零蚊一個人，咁咧白粥就飲裝嘅，佢平均落嚟咧就係20零蚊，都好划算。咁最主要咧就係呢度正宗。食完呢個打冷就越食越凍，我感覺咧就係呢啲嘢咧就係頂餓就唔頂暖啊！